第三條 binomial 嘅題目，A part 嘅部分，佢就俾咗1減 4x 嘅 n 次方我哋啦，然後就話埋俾我哋知 x square term 個 coefficient 就係240啦，個 n 咧就係正整數嘅，題目就係想知個 n 係幾多個噃。好啦，咁呢一度點樣入手咧？嗱，我哋而家唯一知道嘅資訊就係 x square term 個 coefficient 係240嘅啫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必須咧就係考慮x square term 呢一嚿嘢咯噃。好啦，咁但係啦，個 x square term 點樣揾出嚟啊？係咪要將呢一嚿嘢1減 4x 嘅 n 次方爆開佢，爆到去 x square term 咁樣再揾個 coefficient 出嚟咧？可以係咁樣㗎，但係啦，如果咧想快少少嘅話咧，咁其實你直接咧用 general term 嗰個嘅方法，直接淨係做個 x square term 出嚟咧，亦都可以㗎。咁即係點樣啊？咁而家示範俾大家睇咯噃，我淨係做個 x square term 出嚟，咁所以啦對 x square term 嚟講咧，其實會係啲乜嘢咧？咁就用 general term 嘅方法揾個 x square term 出嚟啦。首先啊，就係我哋嘅 n-2 先啦。咁然之後啦，就會係1嘅 n 減2次方啦。然之後啦，就會乘負 4x 嘅2次方啦。點解我個 n 減2次方要配落個1度，而個2次方要配落個 x 度啊？因為我哋目標係要做到個 x square 出嚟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個次方個配法咧就一定要係咁嘅模樣噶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利用 general term 嘅方法啦，就揾咗個 x square term 出嚟啦。然之後啦，當然要做啲化簡啦。我哋嘅 n-2 咧就係 n 乘以 n 減1除2嚟嘅。然之後1嘅 n 減2次方係1，唔需要寫落去啦。負 4x 嘅2次方其實咧就會係我哋16個 x square 啦。然之後繼續化簡落去咯噃，咁就會係等於我哋嘅8n 啦，乘以我哋嘅 n 減1啦，再乘以 x square 咯噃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咧就有咗個 x square term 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跟住啦就比較翻我哋個 coefficient of x square term 咯，因為我哋知道咗 x square term 個 coefficient 係240啦嘛，咁即係話我哋嘅8n 乘 n 減1嚟講咧就要係等於240咯噃。咁我哋啦就可以寫啦，我哋嘅 coefficient of x square 嚟講啦，其實就會係等於我哋嘅8n啦，乘以我哋嘅 n 減1就會係等於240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啦就做啲化簡啦。8同240，大家一齊可以除8啦。跟住 n 乘 n 減1嘅話咧，就可以拆咗個括弧佢。另外啦，我就會將右手邊嘅數字掉埋去左手邊，做到條 quadratic equation 出嚟。咁嗰條 quadratic equation 就係 n square 啦，就會係減 n 啦，就會減30等於0咯噃。咁跟住啦，我唔理你用咩方法去 solve 呢一條嘅 quadratic equation 啦，用 factorization 嘅方法好，用計數機內置嘅 formula 好，額外自己嘅 program 亦都得啦，冇所謂啦。咁我哋咧應該會得出啦，我哋嘅 n 加5啦，就會乘以 n 減6啦，就會係等於0咯噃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個 n 咧就會係等於-5啦，或者個 n 咧就會係等於6啦。咁呢一度嚟講咧要小心啦，因為我哋知道啦 n 係一個正整數嚟噶，咁所以啦 n 等於-5嚟講咧係要 reject 咗佢噶噃，咁我哋咧 reject 埋個-5咧，咁我哋就完成咗 A part 嘅部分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到 B part 嘅部分啦，咁佢就有1減 4x 嘅 n 次方乘1加2 over x 嘅5次方，咁佢就係想揾翻x 4次方嘅 coefficient 噶噃。好啦，咁呢度點樣做法啦？首先第一件事就係將個 n 咧換翻做數字先，因為啦 A part 嚟講，我哋已經知道啦個 n 嚟講咧係等於6噶，咁所以啦題目嚟講咧將個 n 變做6就會係咁嘅模樣啦。然後啦，因為我哋咧個目標就係 x 4次方啫，所以啦我哋咧就首先咧就考慮咗呢兩嚿嘢點樣係砌到 x 4次方出嚟先，考慮咗呢樣嘢之後咧，先至咧用 binomial theorem 嘅方法咧就係爆開佢喎 ，OK？咁即係點樣啊？咁其實我哋咧首先咧就要係分開兩嚿嘢咁樣諗嘅。
咁啊，前面嗰嚿嘢嚟講啦 ，x 嘅次方係可以係橫跨到去咩地步咧？咁其實咧就會係由 x 嘅零次方啦，就可以去到 x 嘅6次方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然之後啦，後面嘅呢嚿嘢嚟講啦 x 嘅次方會係啲乜嘢啊？其實就會係由1 over x 嘅0次方啦，就去到1 over x 嘅5次方噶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就要諗啦，咁究竟啊呢兩 set 嘢啊點樣配搭先可以做到個 x 嘅4次方出嚟咧？咁其實咧就有3個配搭啦，就係咩啊 x 嘅6次方啦，就係搭1 over x 嘅2次方啦。咁啊另一個配搭就係 x 嘅5次方啦，就係咩啊？配我哋1 over x 嘅1次方啦，咁啊另外咧就會係 x 嘅4次方啦，就係搭1 over x 嘅0次方咯噃。咁啊仲有冇啊？咁其實咧其他嘅配搭咧都做唔到個 x 嘅4次方出嚟噶啦，咁淨係得呢3個配搭可以做到 x 嘅4次方出嚟嘅啫。咁你就會發現到啦，其實分子嚟講咧，我哋咧就只需要係 x 嘅6次方、5次方同4次方嘅啫。咁即係話我哋咧1減 4x 嘅6次方，用 binomial 嘅方法爆開佢嘅時候，我希望咧就會係咩啊？將個 x 嘅次方大至細咁樣排落去 ，OK？ 咁我哋寫低啦，就係大至小咁樣啦，排落去。咁啊，然之後啦，到分母啦，你會發現啦 x 咧，我哋只會需要0次方、1次方、2次方嘅啫。咁即係話我哋後面呢一嚿嘢嚟講咧，爆開佢嘅時候，我會期望住2 over x 咧個次方係由細至大咁排上去噶噃。咁我哋寫低啦，呢一個咧就係由細至大咁排上去嘅。好啦，咁明白晒呢一度嚟講咧，即係話其實咧，我哋每一嚿嘢嚟講咧，只要爆3嚿嘢出嚟咧就足夠啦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啦，我哋就會得知啦，我哋嘅1減 4x 嘅6次方乘以1加2 over x 嘅5次方嚟講咧，咁就會等於啲乜嘢咧？咁啊，先搞咗前面1減 4x 嘅6次方先啦。咁其實啦，佢就會有我哋嘅6c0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啦，就會有1嘅0次方啦，然之後啦就負 4x 嘅6次方嘅噃。咁啊，記住啦，我哋 x 嚟講啦，個次方咧大至細咁樣排落去，所以啦個1嚟講咧個次方就由細至大咁排上去咯噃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就會係加我哋嘅6c1啦，然之後就1嘅1次方就負 4x 嘅5次方啦。咁啊，跟住啦，繼續加我哋嘅6c2啦，咁就係1嘅2次方啦，乘以負 4x 嘅4次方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做到 x 4次方就已經足夠啦。咁後面嘅咧就加點點點咧，咁就算數咯噃。咁跟住做埋後面嗰嚿啦，咁後面嚟講咧就會有我哋嘅5c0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會有1嘅5次方啦，就會係乘以2 over x 嘅0次方啦。咁呢度嚟講2 over x 啦，個次方就由細至大咁樣排上去啦。所以啦，個1嚟講咧，嗰個次方就要由大至細咁排翻落去咯噃。咁跟住啦，就會係加我哋嘅5c1啦，就會係1嘅4次方啦，乘以2 over x 嘅1次方。再加我哋嘅5c2啦，就係1嘅3次方啦，乘以2 over x 嘅2次方咯噃。咁啊，去到2次方嚟講咧，就已經足夠啦。咁所以啦，跟住咧就加點點點啦。咁我哋咧就刪翻個括弧佢咯噃。好啦，咁跟住啦，我哋就要考慮呢兩抽嘢相乘之後，點樣先做到個 x 4次方出嚟啊嘛？咁其實我哋呢一度一早已經考慮咗啦。我用熒光筆咧 highlight 翻佢出嚟啦。咁就會係黃色嘅呢一 pair 啦。咁啊，跟住啦，就到綠色嘅呢一 pair，咁最後啦，就到紫色嘅呢一 pair 咯噃。好啦，咁下一步啦，我哋就可以直接計到 x 4次方嘅 coefficient 出嚟咯噃。因為啦，我哋會知道啦，熒光筆每一 pair 嚟講咧，相乘底下都會做到個 x 4次方出嚟噶嘛。我哋只要將每一 pair 嗰個 coefficient 咧加埋佢一齊咧，咁就係最終嘅答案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嗰個嘅 coefficient of x 4次方嚟講咧，
其實就會等於啲乜嘢啊？首先黃色熒光筆呢一 pair 先啦，咁啊將佢哋嘅 coefficient 相乘啦噃，咁就會係6C0啦，咁啊1嘅0次方就負4嘅6次方，咁就會乘以我哋5C2啦，1嘅3次方乘以2嘅2次方啦噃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加綠色熒光筆嗰 pair 啦，就會有6C1啦，乘以1嘅1次方就負4嘅5次方。咁啊，乘以我哋嘅5C1 1嘅4次方啦，咁啊乘以2嘅1次方咯噃。好啦，跟住啦就加埋紫色嗰一 pair 啦，咁就會有6C2啦，乘以1嘅2次方就負4嘅4次方啦，乘以我哋嘅5C0啦，就1嘅5次方啦，就係乘以啦2嘅0次方啦。咁我用翻熒光筆間翻俾你睇啦。咁啊，首先啦，第一抽嚟講咧就係黃色熒光筆計出嚟嘅。第二抽咧就係啦，綠色熒光筆計出嚟嘅。咁啊，第三抽嚟講咧就係紫色熒光筆計出嚟噶。咁啊，跟住嚟講咧，其實你就可以撳計數機出答案噶啦。咁我分翻開3嚿計俾你啦。咁啊，黃色熒光筆嚟講咧，你應該咧就會計到163啦，就係840噶。咁啊，然之後啦，綠色熒光筆應該咧就會計到負啦，就係61440嘅。咁啊，跟住啦，紫色熒光筆你就會計到咧，就係正3840噶。咁我哋將三者加埋佢就係最終嘅答案啦。咁所以啦，x 4次方嘅 coefficient 就係106啦，就係240咯噃。咁樣咧，我哋就搞掂咗第3條咯噃。